好噃，我哋今日講咩啊？今日要講嘅就係 Long D 會否出軌？使唔使大聲啲呢嗯，個？使唔使大聲啲我可以大聲啲講嘢。？OK，good，因為有少少病啊嘛你。好攰啊！好我而家想瞓覺多啲咯。係啊，係啊，我覺得就第一就 Lonnie 會唔會出軌一個 topic 啦，第二個衍生就係如果出軌啦，你會prefer 精神出軌定係肉體出軌更加冇錯令人可以接受？係咯。咁當然啦，即係兩個兩個都接受唔到。要你揀啫，因為其實 Lonnie 好多人講過㗎啦。咁我諗啊，不如但係成日都睇人咯，我覺得算係。即係點樣睇啊？嗱，即係一個人要唔出軌就唔會出軌㗎啦。係，即係如果你會出軌，點都會出軌嘅，我又唔覺即係唔一定 long 喎，啲嘅。你唔覺得 Lonnie 某程度嚟講有啲似係感情基礎上嘅網戀咩？有啊有啊。係咯。哦，其實我有個問題就係咧，係你會 prefer Long D 係你係拍咗一陣拖之後先 Long D 啊，定係你想一嚟就 Long D 咧？一嚟 long 啲咁一定會散，一定會散咯。其實有啲我覺得更加係一定會散玩下玩下咁樣咯。所以我睇下建築於其實我哋有個 friend 好似當初都係 long 其 D 實嘅。我好多 friend 都係喎，邊個啊我想講。你喺去台灣嗰個咧？哦台灣同埋哦，係啊，嗰個好似都係日本生，但係佢哋好似好 keep 到好耐。我想講而家大把啦，咁多人移民，係。係，但係好似好多 friend 都係。好似好多係移民之後都分咗手，但係如果你拍咗係啊一段拖，拍咗一陣拖之後你個 partner 突然間同你講，BB 我想移民啊，咁你會繼續同佢拍啊，定係分手？我想講我有個 example。係咁我聽即係識嘅人，咁就佢拍拖，咁就有個拍咗幾年嘅男朋友，咁佢就想去外國讀書進修，係啊，咁佢就未知會唔會留喺嗰度，但係咧，咁即係呢個喺呢個前提下，佢男朋友會知嘅，咁咧就話咁就如果佢哋即係如果佢覺得嗰度 OK，留喺嗰度就分手咯，即係大家襟掂咗。係咁，我揾到話，哇！你咁冷靜啊，你好冷靜喎，你呢個。佢話咁冇辦法㗎，即係咯，總要面對。咁我覺得其實好成熟喎，即係佢好似事先前提下，佢都假設咗好多，諗咗好多次咯。係咯，我覺得我覺得幾好。 Long D 就永遠都係要有一方係要放棄啲嘢咯。除非對方跟埋過去啫。咪之後先講就佢第一個會唔會出軌先？嗯，係啦，你覺得 Lonnie 會唔會出軌？其實 Long D 最大因素你覺得點解會引致咁多人會出軌啊？因為我係唔係成日見面咯，因為首先啦，之後就係就算你做咗啲咩，對方都未必會知咯。你哋嘅圈子唔同咗，即係可能你喺香港你嘅圈子，同埋你喺外國嘅圈子，即係就算你出軌，可能你嗰邊啲 friend，就算你有女朋友啊或者男朋友都唔知咯，可能。其實係好多人咧係當地一個，然之後香港本地一個。係，所以有冇聽過呢都啲啊？有聽過都。但係嗰個叫咩距離感啊？定咩位？唔係，即係要攬攬抱抱啊，即係大家好似疏離咗嗰個叫咩名？我唔記得咗。乜嘢啊？你想講我唔乜嘢知上個名。親密度，陌生咗咯，係咪咧？陌生咗即係總之大家距離冇咁近咗咯。因為始終你冇面對面 face to face 咁樣見啊。即係當然你可以 FaceTime 啦。同埋我想問一個問題啊，咁你如果你話感情基即係感情基礎嘅 long 啲，咁你要即係要幾耐先得？但係其實我覺得如果夠中意嘅話，其實你一嚟就 Long D 都冇乜所謂咯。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好難去到夠中意個位咯，一嚟就 long 啲。喎。因為咧，我覺得係人係要接觸㗎，即係你知唔你有啲知我見過幾多個 long 啲前係話係冇問題啊，跟住你即係去到半年咋就散咗啦。我覺得係個唔確定性同埋冇安全感咯，會。係啊，但係好難俾安全感啊！加上因為 long 啲，其實你太遠都做唔到啲咩，就算佢唔開心都好。我要講一樣嘢，即係呢個我覺得係 long 啲，我諗到啦，係監察性。啊。即係如果啊，你男朋友女朋友啊，即係佢唔係 long 啲，佢就喺你身邊喺香港，
咁你知道呢個人喺度喺你附近，咁你當然唔會太咩啦。即係當然咁你話咁嗰條友會出軌，咁你出軌，即係唔係唔同感覺㗎。就好似老師如果企喺你後面嘅話，你都會即係會驚青啲，會有啲後輩佢可以放肆啲啊，係啦係啦係啦，因為真係你 check 唔到佢電話。係啊，係啊。條底線越放越鬆啊！係即係當然咁，條你話會嗰啲人一定會，如果會出軌咁，一定會出，唔係嗰種感覺，就好似你由細到大。但係我覺得唔可以咁講咯，即係如果咁講嘅話，即係全部 long 啲其實都冇結果咯，係咪啊？你覺得？哇多咯，我自己覺得多咯，long 啲多冇結果咯。因為點都要有一方要有啲犧牲㗎啦，係啊。即係一係就係可能翻嚟香港繼續發展，一係就係留喺另外一個海外咁如果你地方出國讀書幾年之後翻嚟香港咧？咁呢個就唔同講法咯。但係我因為都見過呢個係有好多咁嘅分手喎。但係呢個係因為呢個係有一個結果，你係可以期盼到你有一日會翻到嚟。但係有啲係真係定居或者出邊工作，佢唔知幾時翻嚟嘅喎。哦。即係呢個係有一種目標，你去朝住大家都同咁我覺得嗰啲就，但係我覺得好難講，因為咧其實咧，例如你 long 啲咗之後咧，其實要搏嘢㗎嘛啲人，哇即係咧可能你靠捽點或者你打飛機咧係唔夠㗎，幫唔到嘢啊。風 sex 咯，風 sex 唔夠啊，要親密接觸啊，身啊嗰種感覺。所以就係先耐唔住寂寞咁樣，可能你就忍受唔住咁樣出去揾咗一個就做 DJ 咯，就會。之後俾人發現咗，咪分緊咗。係啊。係好有經驗喎，大家呢排。係咪外國搶唔係見得多就係呢啲係，但係係咯，就係做咗嗰個監測性咯，我覺得。咁所以如果係精神上出軌咧，定係肉體性出軌？但係你點樣 define 精神上出軌先？即係純粹就係佢可能講嘢好曖昧，佢可能俾你嘅 attention 冇以前咁多，佢偏離咗。即係追行街追其他人唔算。我覺得如果你討論精神肉體咧，其實好多人講過，我覺得因為咁樣啦，精神咧就即係內 long 啲多數每晚一定會打電話噶啦嘛，因為得呢個途徑可以接觸大家。咁你每晚打電話，跟住你再有其他女仔 friend，跟住咧你好似將呢個每日打電話變咗例行公事啊，跟住你同其他女仔咧，突然間有種好似佢俾咗你女朋友嘅感覺，因為你對住你而家嗰個你唔可以攬，你就好似真係好似網戀咁樣咯，你 long 啲啊嘛。係啊，唔可以。就算你幾有感情基礎，你都係好似網戀咁樣。喂，咁如果突然間有個第二個可以攬嘅、可以錫嘅、可以搏嘅，咁我仲唔揀佢咩？所以但係我未做，咁呢個精神出軌，即係我因為感情基礎，所以我冇做到，但係我精神出軌呢個，我覺得咁樣 define，咁肉體咁咪就做咗咯。嗯。肉體一定做咗啊！肉體直接做咗咯，精神出軌就因為我哋嗰個我即係因為我哋嘅感情基礎，可能你覺得夠深厚，我夠愛佢，但係有種就係道德你會對唔感啊！住佢，係啦。咁呢個就係精神咯。其實精神同佢肉體咧喺 long 啲呢個 situation 上咧，我覺得係即係隔一條線嘅真係，即係做咗同冇做咯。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好似精神出軌容易啲。咁一定係容易好多咯，唔係容易挽回翻，好似係，即係容易令佢斷咗再培養翻感情。冇㗎啦，其實冇㗎啦都。係睇你個忍耐忍唔忍到。係啊，其實冇㗎啦，我覺得。你好難挽回，唉，你唔其實好難挽回翻㗎。係。你呢排係我同你講，係咯，係啊，你唔好諗啊，其實係咯。總之一句話晒，精神出軌咧，就啲女唔好諗住話可以挽回翻，其實挽回唔翻嘅，走咗就走咗，唔好諗咁多，佢係爭在有冇搏到啫，係啦，呢個唔好。但係我覺得對比精神出軌，肉體出軌更加唔得咯。但係如果佢係純肉體，佢冇愛咧，即係佢真係揾 SP 嘅啫。但係純肉體都唔得吧？一個係有感情嘅，即係我覺得係精神出軌係可以係有感情嘅，但係肉體係可以零感情純貨波。但係愛係做出嚟㗎嘛，越做越多嘅話就會。所以咪話你接受到精神定肉體咯。係咯。係咯。嗱，如果我兩個都唔得，我分手咯。即係如果一定揀一個咧，我分手咯。冇啊，冇得分手啊！你只有二選㗎。精神咯，我個人就比較膚淺啲嘅，我覺得咧佢即係一日未用過都係我嘅，但係如果我就唔存在啲咩用過洗過就係新嘅，唔係嘅。總之我覺得污糟，係啦，污糟。C C 係咪都係精神定肉體嚟㗎？我覺得精神咯，因為肉體真係太親密啦，有啲。我覺得，因為我好耐之前玩 O.K. 咧，我都見好多人都係揀精神多啲咯，反而有少數人揀肉體咯。
我覺得咧，嚇啲人咧點解揀精神出軌就係因為佢 assume 咗佢係一定會出軌，所以先無可奈何揀咗佢精神。其實係可以唔使嘅。你精神出軌咁，不如唔好挽回啦！真係，所以唔該左波 cut 到嗰個精神出軌，啲女成日以為啊有得挽回，其實冇啊，嘥氣啦，挽回條托咩？啲仔都係咯，其實係咯，唔好諗啦。男女都係啊。精神出軌，佢係爭在有冇搏到㗎咋，爭在你個包，你女朋友個海鮮有冇俾人用到㗎咋？波子話，真係唔好諗啦，真係。我覺得其實一個人要出軌，即係已經出咗軌嘅話，就代表佢已經唔夠中意你咯。如係果同一個啊，唔夠中意你嘅人繼續一齊嘅話，其實你都唔會開心好耐咯。但係啲人話咧，會越嚟越中意啊嘛。我有結論啊，咁我會寧願揀肉體出軌啦咁。即係我 assume 咗，咁佢係真命天女啦。嗯，咁真命天女，咁咪梗係柏拉圖㗎啦，天主教㗎嘛，我哋唔婚前性行為，咁啊喂，佢唔係大概婚前咗，即係總之就係我 assume 咗佢真命天女啦，我覺得真係同呢個人心靈上好 match，但係我都知道佢有需要，但係肉體上唔 match 咧，我唔知我信天主教喎，你信乜嘢天主教啊？真係我天主教唔搞呢啲嘅，但係總之就肉體咧，即係代表我仲可以同我以後有發展，精神咧唔好諗啦咁。都即係收皮啊！係可以做 SP，但係唔可以拍拖定咩啊？但其實我有另一個方面，喂，我想自打嘴巴一下你爆我喎。咪啊你！我唔好意思啊，我想自打嘴巴一下喎。其實我覺得成 SP 波下就會波出感情。咁如果係一日一換咧，即係去玩 one night stand 咧，我 one night stand 咁都有得救，但係 SP 真係唔好諗啦。SP 咧，我真係唔明點解啲人會覺得性同愛係可以分開。 SP 容易沉船嘅，其實真係。我話俾你聽，即係好難分得開㗎，性同愛，即係有性先有愛，如果唔係何叫性愛？shit，係咯。都係啊，CC 有經驗。做愛還做愛，我有啲咩經驗啊？請問？我哋三個都有經驗係啊，有經驗啦。唔使係咯，講就好似嗰句啦，做愛你都要做先有得愛噶嘛，大佬。所以話其實綁埋一齊㗎，佢哋。你嗰時做咗咪有啲愛咯，可能。係啊，即係你，真係啲人唔好成日諗啦，性同我去分開，所以我寧願我伴侶咧，精神啊，唔會對於肉體算把啦，你都係呃自己㗎但係唔嘛。係咯，其實肉體咧，我覺得有少少嘔心咯，相對嚟講。係啊，嗱，即係攞我嗰句，我嘅啫，我覺得咧，我唔存在嗰套洗過又係新嘢嗰套嘅。即係好似食完波板糖咁，人哋舐完之後你又舐，唔得喎唔代表唔代表你洗完個波板糖唔污糟噶嘛？唔得，總之用過嘅海鮮我唔用。好靚女咧，如果好靚女，咁就咁我就到佢出軌咯。肉體啦，唔係咁我就係中意佢肉體啦，我就唔係咩啦，咁我執完就算啦，起碼揸翻個波邊一下啦。即係都會執嘅。你我就 sure 唔愛佢啦，你明唔明啊？咁我就直接同佢做 SP 啦，如果咁靚女，係嘛？但係都話咗係會越做越有感情喎。越做越有感情，冇錯。點都會有更加靚女。但係呢個 situation 咧，我聽係一個前設嘅，係你本身有個可能伴侶，或者你有 SP，咁做下咧，就先會容易做出感情，因為個新鮮。屌！但係你啱啱咪話你個靚女變咗 SP 咁你覺得咯 SP 同埋 FWB 係啊，所以我一開始咧可能會愛咗，但後尾我發覺原來大家心靈都係 match 嘅。但我首先我係有動咗情先嘅。嚇！但係我覺得 FWB 咁容易沉咯。其實 FWB 咧，佢本身就係基於有 French。但係你真係會對朋友係落得落手嘅咩？我唔會啊。如果佢有性吸引力咯，如果佢靚，我會喎。即係有靚女做咗你即係你會朋友主動 approach 嘅。我冇。靚仔做咗個 friend。喂，大陸嗱，即係好真心嗰句嘅。如果有個靚女咧走過嚟同我講，喂，我可以俾個海鮮你，咁我冇理由擺到噶嘛。我又唔係啲咩，我又嗱，即係我唔係善男信女，我又唔會扮晒乜嘢嘅。總之佢送到過嚟，我唔食，嘥咗啲啦，係咪咁樣啫？唔通講話，唉，唔通我聲唔送唔食咩？你會唔會啊？即係之前你唔係有經驗話
有人揾過你，但係拒絕咗咩？但係淨係純粹因為佢唔係你個 type 啫。咁如係咯果係一個你個你 type 有方咧，有龍喎，咩啊？你有如果我睇，係有一個好重晒你 type 又靚仔，有啲有路，然之後好對你好有攻勢、好強勢、好主動咁樣嘅。我可能會喎，但係其實咁靚仔都好難唔動情嘅，我都動情喎講真。咪係咯，即係俾我靚仔你都動情啊，係咪？主動揾你喎，你平時食啲咩㗎？德國黑椒腸，哇！呢條好廢啊，一定動情咯，係咪？我係易沉㗎，我不嬲都易沉㗎。係啊，係咯，動情完之後沉攏晒咯，係咪真係好撚痛苦喎，但係真係視覺嘅動物。係嗱，即係係我嗱都係有一個我啫。如果我係 SP 咧，咁我當然唔會揾個樣衰啦。咁既然佢係 OK 嘅，咁我咪在於呢個生理想同佢繁衍後代而愛上佢。係啊！我聽過一個講法咧，因為你需要更加好嘅基因嘅冇身錯，體上面，所以就冇會錯，想同佢冇撚有錯。搏嘢。哦，如果想同佢一二一二。如果你嘅 partner 已經出咗軌啊，例如可能就係純粹精神出軌嘅，之後咧，咁你可唔以？可以完全咁樣即係原諒先？精神出軌，唔係等先，我想問咩拍咗幾耐先？我唔知完誒全兩年幾咯原來係點呢個係 long 啲嘅情況。long 啲情況啦。佢出咗軌啦，精神。而家我哋係揀兩個先，我哋首先講精神先。如果係精神出軌，我原唔原諒？係拍咗幾耐先？我哋本身感情基礎，即係可誒能我哋喺香港拍咗2年，跟住再去可能加拿大咁樣。可能啱啱拍咗2年之後，去到佢 long 啲啦，可能啱啱 long 啲一個幾兩個月，咁佢就同你講佢呢排精神出軌咁樣，唔會同你講哦㗎。咪俾你發現咗咯。咁咪哦，放生佢啦！喺香港拍咗2年，去到2個月就俾啲俄羅斯大香腸佢攞走咗，放生佢啦咁。咁如果係2年加2年咧， 4年？係唔係即係個2年香港，2年可能哦。非洲咁樣。可唔可以完全咁釋懷咧？即係我完全釋我哋懷咧係既往不咎，我哋冇。都可以繼續結婚嗱，咁樣。完全釋懷係冇咩可能住，我覺得。但係即係要睇佢點樣做喎。去咗嗰邊2年，2年即係1:1，咁其實唔係嘅，等同於即已經冇咗，你明唔明？係唔可以咁樣計嘅感情，感情唔係唔可以咁計嘅，即係你可以㗎見翻嚟見面嘅，或者你可以唔係咁樣互相飛佢抵消哋。㗎，感情係，即係因為你打好咗個基底喺度，你真係你一定會對佢有但係我成日覺留戀啊、得咧，你如果回憶啊嗰啲。拍越長，跟住去到嗰度越長先，佢好似即係如果佢真係精神出軌，有啲唔係衝動嘅感覺咯，即係好似諗清楚真係咁樣。因為拍得好長，咁你就過到好耐，跟住但係我都覺得諗清，即係可能你時間過得長咗咧，你嘅中意就會越嚟越少咯，可能會。因為消磨咗個係咯係咯，消磨咗啊消磨咗咯。咁消磨咗冇得救嘅，我覺得睇佢點樣重揾翻你個拾咯激。情啊，你個嗱都係愛情三嗰個新鮮角。感咯我接受肉體啦。如果真係真命天女，但係如果你話啱啱個 situation 咧，我會覺得係可以有得救，因為佢消磨咗啫嘛。但係都要睇佢之後幾耐翻嚟咯。唔係睇下肯唔肯同你一齊救啊？你唔係咯止一個人救噶嘛，兩個一齊救噶嘛，呢個係咯，係。話佢都未俾人用過，即係對於但係佢我嚟講想俾人用喎。想俾人用哭佢又臭鬼，想俾人用咁呢飲先，個你自己講噶嘛。咁飲先。如果佢想俾人用咧，即係佢都愛你嘅，但係佢 open 想我即係 relationship 咯。佢耐不住寂寞，佢好想俾人用。冇但係唔可以佢用咧。唔係因為咁好耐冇見啊嘛，咁我喺呢邊揾翻另外一條消化力腸先，哦，即係喺嗰邊揾 SP 先。即係唔一定有 SP，可能 one night stand 咁樣。哦。我冇聽到你講，我仲諗緊，我腦補咗自己。即係點啊？即係我意思係話佢想俾人用係因為佢純粹係覺得佢寂寞空虛。係啦係啦，唔係因為唔夠愛你。但係喺其他國家 long 啲嘅你哋，唔得，你都會分。唔得。雖然啱啱我講話大哥係前係真命天女啊，我覺得好難要出。屌你唔會揾到，你唔會知道對方係咪咩真命天女咯，好唔好我睇啊就？知啦，即係例如大家30幾，我即即係可係大家能，係成熟嘅情況唉，下。都冇咩市場啦，30幾就住咁樣過啦，係咪啊？係啦，即係大家係成熟，大家有咁 match，咁我都知道呢啲少少刺激。但係如果大家都20幾歲行合嘅，咁不如再揾個啦，
再揾過啦，真係嘅，long 啲好難嘅。咁如果佢俾咗個承諾你，我純粹真係玩 one night stand 嘅啫，我都做翻咯，我都做即翻咯。係你係要一定要打和先嘅。唔係一定要打和，佢做得即係佢唔在意，我都唔我嘅在權利意咯。佢意係啊，思即係如果係你都咁做，我都咁做，即係好似嗱，都係嗰個肉體出軌，其實就在乎於大家有個公平對等啊！即係我唔想你做同事，我都唔會俾自己做。呢個係一個互相，唔好講束縛，好難聽，不過算啦，就講束縛啦，互相束縛咯，就係、我覺得你着重嘅點係在於係感情嗰邊咯，即係你係有冇付出真感情咯，你係唔接受。即係同埋動情咯嗰句，你真係真心救我，你真係會佢為咗肉體而去搞啲咁嘅嘢咩？即係都講咗。但係唔係咧，因為人係會衝動嘅，我覺得係，即係一時上咗頭咧，未諗，即係就算覺得自己可能諗清楚啊，但係其實仲係上頭嘅狀態咯。真係救我，其實你真係你嗰下佢會第一個諗到你先咯，你明唔明啊？就但係遠水係救唔到近火噶嘛。唔係你 long 啲緊喎，加上有時間消磨，即係距離又消磨咗。攞啲出，我攞你個消防喉射係攞個死消防喉射死佢哋，屌又教，好敏感啊，唔講得跟啊，係咯就唔得咯，一定唔得咯。真命天女另外計啦，不過好難有真命天女嘅，所以算吧啦，真嘅。你唔會知道對方係咪真命天女嘅，冇呢樣嘢。 L.W 都未講佢係揀精神定係肉係咯你未講體。我咪揀精神咯，接受程度高嘅話，唔可以接受咪肉體咯。睇得出。呢排嘅事都反映咗啦，係咪啊？係啊係啊，算吧啦，但係我覺得肉體真係唔得咯。真係唔得咁，你自己都話咗唔得啦，你收我話肉體啊，肉體啊。咁但係即係你都在乎嘅係咪？我想睇過都唔乾淨㗎啦。我想知道咁樣都唔分手嘅原因係點先？即係你已經知道對方無論係精神或者肉體上出軌，但係都唔分手嘅原因係咩叫精神或者肉體？即係你已經知道對方出軌啊，無論係精神或者肉體上面出軌，哦但係你都唔同佢分手。可能其實我覺得係留戀咯，同埋即係例如佢同你講過佢可能會做一啲改變，之後佢又真係做咗喎，你見到喎，咁你咪可能會試着去信點樣先佢咯。點樣先可以點樣先為之有改變到先？好笨實啊！呢啲即係我話我下次唔屌你會啊。啦，真係好唔係啊，即係可能佢做咗一啲以前冇嘅嘢，例如佢 plan 咗一啲嘢啊，俾咗一啲surprise 啊，等等等等等等等嘅嘢但係我真係你啊由始至終都覺得呢啲係偷食完之後嘅懺悔嚟嘅啫。所以我咪要觀望咯。但你會唔會鏡住啊？而家有種係懷係啊，我又覺得冇喎，因為佢本身係一佢個好太大度啦佢。啊！驚，即係如果話對比之前嚟講係有多咗啲嘅，啊！但係冇話去到好誇張嗰種啊，我覺得，哦，即係冇話每時每分每刻都要鏡住你喺邊度啊咁樣咯，又未去到呢個位咯，即係會在意多咗你同邊個傾偈啊，或者你喺邊啊，而家你做緊啲咩咁樣咯，會在意多咗呢樣嘢。喂，咁但係點樣先為之一個恰當嘅改變先？即係啲人咪好中意分但係咗手之後，我會改㗎。唔係等陣咁改啲咩先？我覺得啱啱你呢個例子咧係用喺大家都係唔係 long 啲度，我覺得要用翻 long 啲度。如果 long 啲咧，你唔能夠即刻面前道歉又補嗯，鑊㗎嘛。假設你係咯你個咁點樣先 situation，但我想講，如果我 long 啲人咧，我應該分咗咯。點解啊？點解個分別喺邊先？問題係咯，我係想知喎。分別因為你見唔到啊，即係有啲嘢我覺得係用電話去講唔到嘅咯。即係例如你哋講不出聲。你哋 face to face 嗰種嘅語氣啊、表情啊，咁你都可以同佢做嘢 FaceTime 㗎。如果你係咯唔講，係嘅，FaceTime 同接觸係唔同嘅，即係你冚唔到佢。唔係咯，講佢唉，好得攰啊！即係點樣？啱啱講到邊啊？冇 face to face 嗰個。冇 face to face 嚇，你唔覺得唔同咩？你哋即係你哋面對面咁樣嘅交流同埋咁我明嘅。係咯，即係我明有啲嘢分佈咯。有啲嘢可能電話冇講到嘅，但係你面對面可以講到咁樣咯。咁即係得唔得啫？精神出軌如果你 long 啲。啊，精神出軌 long 啲我覺得，long 難發現 long 啲嘅其實溝通唔到喎，我覺得。係咯，可能咁肉體咯。肉體更加唔得啦，係咪？咁你假隻我都要。即係揀一個都要。係啊，我假咁啊肉體啊，寧願如果真係天女喎。咁啊，精神
嗱，即係前提，如果我真命天女係我真係已經唔理等下先，佢精神出軌係真係完全唔中意你啦，之後揾第二個，但係佢仲中意你，但係揾第二個定點？喺 long 啲嘅情況下，佢仲中意你嘅，但係又想喺度揾第二個。係啦，但我覺得係個 step 咯，即係你首先去到精神，呢個叫精神出軌。就我覺得首先係精神出軌，先係肉體出軌咯。係點都要有呢個層面過渡係啊，嘅。所以我覺得唔係，其實都唔係嘅，你 one night stand 咯，你可以。呢個純粹冇新鮮感嘅問題喎。精神出軌係講我而家對你一個人有 feel 咗喎，即係唔中意你咯，你想講嘅係咪啊？佢唔係唔中意，佢偏移咗啲，分咗一啲 B 俾人。都係嗰句。但係睇比重啊嘛都要。我 long 啲啊，咪傾電話啊，俾咗例行公事，跟住之後突然間我讀書啊咁同。你傾啲咩先？可能你 long 啲傾偈，可唔可以日常傾偈咯？日常傾偈，即係唔會突然間冷淡咗啊，或者唔講咁你嘢日日傾嗰啲，你梗係悶㗎啦，你都冇乜嘢講啦。咁啊，但係你都照 call 咪就純粹因為大家一個，即係你得靠呢一個牽連住大家啫嘛。咁其實呢個都已經算係冷淡咗啦，即係都冇辦法㗎，你 long 分享欲少咗咗喎。即係其實我覺得，但係我覺得 long 啲其實都可以好多嘢講吧。因為其實你喺唔同個關，每日都發生唔同事㗎嘛。但係如果今日突然間你一個男仔，係繼續。今日如果都係你一個男仔，佢明唔明啊？佢好關心你，好俾温暖你，雪中送炭，你唔開心，佢係即時喺你隔離，跟住佢心動咗。哦，咁其實我覺得咁我覺得呢個係真係精神出軌。但我覺得 long 啲又真係好難撐嘅。但係我自己覺我唔得否認呢咧，樣嘢。佢真係夠愛你咧，其實佢會知道呢樣嘢係，即係如果佢知道，咁個個點會邊個唔知啊？但係佢就係要嗰下個安慰啊嘛。係。我個問題啊，如果咧你係結婚，差唔多你已經準備好結婚啦，但係你發現另一半精神或者肉體出軌，咁你會唔會繼續選擇同佢結婚啊？梗唔會啦。我都覺得唔會。梗唔會啦，算吧喂，啦。去到呢個，喂，你去到呢個地步先同我玩啲咁嘅嘢，係咯。未搞笑啦！即刻同佢取消晒所有嘢啦。咁已經 prepare 好晒所有嘢，派晒信，book 晒酒店咁樣嗰屌而家唔係啲。，但係呢啲嘢，我覺得刻關乎你之後嘅人生點樣我喎。好彩臨結婚。我真係唔 care 呢樣嘢咯咁。如果啱啱結完婚咧，即係啱啱可能攞完紙、簽完紙，哇，好撚棘喎呢個都吃喎真係。嚇，但係唔係咯？我覺得好少咯，即係啱啱咧，你結完婚通常都會去個蜜月期咁樣噶嘛，即係感情更加升溫嘅喎。一般嚟講，好少會去到出軌喎，除非你本身就唔中意佢，但係同佢結咗婚咯。可能佢本身係為咗另外一樣嘢同你一齊去為咗扮到同你錢係咪啊係啦。你有諗到一樣嘢啊？你有冇諗過，如果你 long 啲個女？屌！但係如果為咗錢啊，你離婚都可以分你身家啦。都係你講啊。我諗到個即係如果你 long 啲啊，跟住個女朋友4年讀完書翻嚟啊，咁你結婚，咁嗯，你先發現原來佢 long 啲嗰邊之前有男朋友嘅，係啦，我笠落你啱啱嗰度，我覺得咁點樣咧？即係佢同時一腳踏兩船。咁你佢 long 啲完4年，喺嗰度拍咗，亦都分咗，跟住你翻到嚟準備結婚，但你發現咗，但係條時間線係重疊嘅喎，即係佢一腳踏兩船啫喎。冇錯，但係佢分咗，但係佢翻嚟而家準備同你結婚喎，你會即係點啊佢唔單止精神，佢肉體、精神上兩邊一齊冇出晒。錯，係啊，但好似啱啱你講就係結婚啊嘛。咁你即係好似之前我個 ex 咁咯。你係咁樣嘅咩？係咩咩啊？我唔知佢同佢個 ex 係咁噶嘛？哦，即係嗰陣時未係咪佢 H 字頭嗰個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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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唔知喎，我唔知叫咩名。咁佢嗰陣時去過第一個 ex 嚇！佢係哋拍過拖嘅咩？但係係啊真㗎？真㗎。嚇！開埋名啦，冇人知啊，以前。唔關唔開埋名。關我有嚇有 friend 科啊。嚇！佢咁都睇得上㗎？H 字頭嗰個。我覺得係因為佢哋有 common topic 啫，即係因為佢哋兩個都係咯。哦，好啦。咁如果係咁樣，你 O 唔 OK 啊？即係佢啱啱講嗰個情況但係太 close 啦吧？咩啊？即係咩啊？佢咩情況啊？即講多次係你拍完拖你女朋友讀完書4年翻嚟諗住結婚啦，但係你發現嗰陣時佢其實一腳踏兩船喎，只不過其實已經分咗手啦咁樣，咁你會唔會再同佢結婚啊？如果咧睇我一睇對方條件呢樣嘢，哇！咁現實嘅咩？真係喎！如果對方係一個靚仔又有錢嗰啲，都唔得。即係如果你嗰個咧，我就覺得係不了。
真係你應該不了，你嗰個冇啦。係，即係唔講咁但係即係如果對方完，但係對方完全做晒你 type 喎，即係有錢嘅。之後分咗手，其實而家仲好錫你咯。忠誠喎。我覺得唔得咯，因為真係嗰句出軌只有零同埋無限次嘅啫。係真係，我唔會，即係我係唔會原諒對方嗰啲嚟。我覺得我又 OK 喎，因為我覺得如果對方有錢，應該咪分佢身家咯，之後。我咁但係冇錢咩？而家我夠有錢咯，係咯，我夠有錢咯。唔係即係我唔係好有錢，即係我夠自己使咯。綠帽係唔分心錢㗎。真喎。唔係咯，因為咧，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覺得啦，就係咧，因為你同你結婚，即係佢已經完咗啦，佢嗰段感情，即係當時可能一腳踏兩船啦，但係佢已經 end 咗咯喎，咁之後就會可能 end 咗咧，因為已經即係就會有種佢都係屬於你嘅感覺。可能係，即係就會覺得揀翻我。嚴重性感覺上會低咗少少咯，相對嚟講。之後加上你本身就有感情基礎喺度，咁就會好容易變咗原諒咯，我覺得。即係電話聲，你講199我明。即係佢意思係，我都唔知講嘅啦。就係因為你有感情基礎啊，咁之後佢而家已經斷咗啦嘛，咁你就會有種唉算啦，佢已經斷咗啦，咁就放過佢咁嘅感覺咯。明唔明哇！啊？我唔得哇！咁真係我哋兩個本身同你嘅睇法，我哋真係原諒唔到，我真係。係。我哋無論拍幾耐，我都唔會原諒唔到咯，真係。喂，大佬，我都忍，你忍得辛苦，我都忍得辛苦㗎。得你咩而家？係咪先？得你一個咩？我哋命運共同體嚟㗎嘛。你做咗，我冇做，咁就係你錯，就係咁簡單。出軌就係咁簡單。我信啦，唔出你出咗。去到結婚可能就唔係咁講嘅又。唔得。結婚喂結婚喎人一定要結婚嘅。咩啊？咁我可以唔結婚㗎。係咯。哦，咁你唔結婚。我結婚就係因為我 firm 咗愛係佢係我 destiny。你結婚其實講真，你咁都要結婚嘅話，但係我覺得我應該都唔會結婚啦，如果咁樣。即係你諗下喎，啱啱個 situation，如果我 long 啲個女朋友啊，拍咗4年，跟住我翻到嚟同佢準備結婚咧，跟住同啲人話我捱咗4年 long 啲啊，我終於可以結婚啊，點知唔係啊，翻到但係咧，我嚟想講咧，通常啱啱我講嘅嘢咧，最後咧一定係痛苦收場咯，我覺得應該係，即係 bad ending 咯，應該。一定啦，電影咩？你估雖然我咁講，但係我都覺得 bad ending 咯，應該會。係咯，你諗下幾慘啊！我 long 啲完，佢翻嚟啦，讀完書啦，跟住之後我拍咗4年嘅女朋友啊，long 啲完，而家咪修成正果咯。邊個話 long 啲唔得㗎？跟住原來我出面偷食過，我 friend 識佢。你諗下幾慘？我就唔會好似你咁樣，即係話如果感情基礎都拍咗咁耐啦，我都明白佢嘅，人即係人有三急咁樣，即係或者我冇咁樣講過啦，我冇咁樣講過。唔係，即係咯嗰啲，咁我一定唔會咯，我理撚得佢啊屌！一巴車過去，再兜個踩佢個波，跟住之後食我啲鼻屎啊你！咁樣咯，我會。講真，結婚有咩好處啫？一定要結嘅咩？冇話要結婚㗎，一定。唔係講緊大結婚啊班人結啦嘛，你話 OK 啊嘛？咩啊？嚇！但我選擇你知唔知唔結婚。我識一條友咧？佢阿爸阿媽60幾度，我都未結婚喎。因為講真，結我婚係想知咧，咁如果佢嘅歸屬係邊一個？即係一定係結咗冇婚之後。冇結婚，但係佢哋佢一齊寫父或者住生仔冇啊嘛，通常咧父母啲房唔係應該要結咗婚先可以填嘅。即係唔知，可能佢出世紙都可能冇身份證嘅。笑一笑我唔知啊，真係，我就知佢老豆老母冇結婚。咁啊？唔係，但係我自己會結婚咯唔。清楚。即係雖然我即係要講啊，現代人咧，好多人覺得一紙婚書，我都覺得係的確嘅。如果你以而家嘅價值觀嚟講，的確係一紙婚書結婚。但係結婚咧係一個保證嚟嘅，真係，即係好似戒指咁樣，戒指其實都係粒石頭咁啊，代表你唔會送啊，你求婚唔會送啊，係咪同一個道理啫嘛？真係。但係我覺得婚書呢個約束力冇咁大喎，因為其實都好多人出軌啊，其實就算結咗婚都好。係咯，同埋你出軌因為啊，我哋兩個屋企都係實差唔多啦，係咪？一樣啦，直情。係咯咁你出軌，咁你可以保證你財產嗰啲㗎嘛？哦，即係我係嘛？你講保證啊嘛，嗱，即係男女方都係啦，唔好淨係話女方。啲人成日覺得女方一定要女仔一定要，我睇男仔都一樣㗎咋，唔好以為女仔大撚我想晒知啊！咧，如果你已經結咗婚啦，然之後你哋 long 啲，突然間即係可能出 trip 要出幾個月咁樣，幾個月其實還好啦，咁然之後我覺得都唔佢出好。軌，咁你會唔會出幾個嚟？月都出軌，死咗佢啦！
你會即刻離婚？好嘅，即刻離婚啊！咁如果你哋已經死啦有小朋友咧，嚟咯，其都嚟實我覺得，但我覺得其實有小朋友照嚟都冇乜所謂。我都冇所謂㗎。佢越小朋友越細個越早嚟仲好啊！可能有啲人會但好多人揀係啲小朋友大咗先嚟嘅喎。我同你咪差唔多，我都我 Form 2咯，我早過你，但其實我哋都差唔多大。我哋中學即係頭嗰陣，屋企嚟，我聽其實即係都算大個啦。其實嗰陣先慘啊，即係因為嗰個基本好深啊。 sorry 我係冇啊。咁我咧，即係我同我爸阿媽嗰個基本好深啊，但係唔所以我嗰陣係咯，更加傷啊。但係我覺得因為咧你細個有人 take care 啊，咁如果你少一個咧，好難 take care 你咯，就會可能影響你之後嘅發我都係展咯。嗰一句咧，我覺得人咧好係一個會習慣嘅動物嚟嘅，唔即係係啊，係細路仔真係需要多啲照顧㗎，真係。唔係咁我覺得屋企人完整性係好重要嘅又。我覺得咁樣啦，即係雖然有啲人話冇愛係好難取替嘅，咁事實上咧，咁你知唔好話香港啦，全世界都好多人離婚㗎。咁嗰啲冇愛或者父愛喺邊度嚟？可能嚟自於另一方，即係例如老豆、阿嫲啊、公公啊。嗱，咁當然佢未必取替到媽媽，即係冇可替代，但係會有人填缺咗呢個缺口咯。你明唔明？即係話交俾屋企嘅長輩去湊。但係你覺得呢樣嘢係可以替代到嘅？我覺得唔可以替代唔到，但係未至於去到冇得補救咯。我覺得雖然係亡羊補牢。即係彌補咗心入邊嘅位置。係啦，即係好似我冇阿媽錫，咁我都有公，即係嫲嫲嗰啲錫啦。我相信好多人大個嗱，咁當然啦。你如果你話咁有啲人講阿嫲阿媽都唔錫，咁冇啦。你要咁樣講咁 extreme，咁即係我意思係話，咁一定會有人去做你生命中個缺口，即係可能你小學嘅老師可能對你特別好，佢填補可能做咗媽媽嘅角色都唔頂咁樣，係咯。即係我認為係咁樣。哇死！我攞啲點解變咗做呢份？唔記得啦，走題正常嘅。係啊，就係我哋最中意走題，是但啦全香港最中意走題嘅 podcast 啊！我可以 get 落個 caption 度啊！係真係最中意走題嘅 podcast，隨便我可以由呢個哇死！動物大遷徙，唔係我冇差啲想夠講啊！真係靚嘢，有恐龍絕滅，真係我可以由天文台講到風扇做愛，乜撚嘢？其實我哋做乜撚嘢愛啊？可以離題，跟住之後由天文台講到風扇做愛，我我覺得可以喎。多少一仔。呢啲無厘頭嘅嘢就係我嘅 type of fibre。係啊，就係我覺得咁樣啦，long 啲真係有，的確係有，但係咧，即係可能我自己望人係人，即係人性本惡嗰啲咧，我成日覺得咧，就算如果我伴侶冇出軌，我都會覺得佢有出軌咯。如果 long 啲4年，即係翻到嚟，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即係你係種疑心重嘅人係啊係啊，咧，其實我即係實我唔關其他人事啊，我自己問題啫，即係可能我覺得，咦唔係話？如果你有部機可以24個鐘 mon 住佢，你都會覺得佢有出軌。但係我覺得係啊，我唔所以我一有 long 啲，我一定唔得㗎，我一定唔係，我覺得你 long 啲之前已經分咗手咯。係啊，我真係我唔會嘥大家時間，我真係覺得，我唔會嘥時間真係，唔好諗啊真係。但係你覺得距離係咪個問題啊？即係咧，例如係嗱，係唔係即係唔係，即係我話就算係同一個國家，即係同一個地方都好啦，同一個區都好啦地方。點樣即係九龍同唔係九龍同新界，係，我想講你啊，即係可能屯門同埋觀塘，咁屯門同埋將軍澳，屯門同觀塘其好細喎實都一個都鐘咋好屯門快。唔係我屯門同埋將軍澳觀塘，屯門同埋將軍澳 OK，兩頭喎，屯門將軍澳。咦咁唔係啊？咁你而家可以即係你明人哋放假去男朋友屋企瞓啊？係咪先？但我唔係嘛？可能我呢啲唔叫係喎 long 啲我都吧？ long 啲啦，你唔好咁樣講，你不如講廣州同深圳。屌，但我對我講已經係少 long 啦，已經。唔係咯，呢啲唔叫 long 啲咯。搭車搭耐咗啫，使唔使啊？屌唔撚得咁耐車啊嘛，就係。即係唔夠我。但係唔係開始都唔會開始啦，呢種係應該。原來觀塘同屯門係 long 啲嚟㗎，大家記住，觀塘同屯門係 long 啲。OK，入埋呢一句唔該。大西北人係唔配係唔會用嚟嘅真嘅，四開同區拍。我每次翻工啊，啲人覺得哇，大西北好遠真係屌真係，但係真係會見少咗好多㗎，咁撚遠。淨係開去同邊度都遠啊！我俾你聽真嘅，我怕親嗰啲都同區啊，真嘅。你啊？你係到你啊？我 OK 嘅喎，遠啲。咪即係我冇特登揾，但係就係咁啱咯。真嘅，我都明啊，不過我都計啦，long 啲，總之就 long 啲就我覺得
我真係難啲。咯。我都唔可以夠膽講啊！即係如果咪我哋冇希望啦，你都要壓下自己㗎嘛，大哥。我覺得難啲啊，真係攞啲，真係難啲嘅，認真。係都係嗰句啦，要犧牲㗎啦。距離咧，以前人哋有距離唔影響我對一個人幾愛，冇㗎，我覺但得。其實係會影響一個人，即係距離越遠，個愛就會越少咯。因為你每一次我自己咁樣認為。我覺得係你每一次見面咧，你親密度都係有上升緊咯，但係見唔到就會跌但係咯。有啲人話係小別勝新婚㗎喎。咪新鮮感咯。但係你少別幾耐先？幾年就唔好同我講啦。即係可能幾個月咁樣見一次。哇！即係除非你，咁其實同網戀有咩分我有別啊？一個朋友咧，佢女朋友係韓國人。係。你一個女朋友係韓國人佢有個朋友。我有個朋友女朋友韓國人。 ？Sorry。咁嗱 long 啲啦，但係佢一個月翻去一次喎。出 trip 咁喎。係啊，咁當然有錢啦哦。唔係，但係問題係我真係覺得即係，得唔得啊如果你要有呢個心機咯，如果你冇呢個心機，或者你可能真係讀緊書嘅，咁你大家冇乜經濟能力，不如屈於現實，唔好諗啦，分手啦。你攞啲時間去拖第二個啦，即係可能你哋經歷好多，我明嘅，可能你哋係覺得互相認定大家。算啦，咁難斷嘅話就咩啦。真係好難㗎，你要。但係邊有咁容易斷啫？即係冇金錢就等於冇真愛。其實都係 long 啲就係靠一張嘅機票錢去換翻嚟。我想我今都集係爆金句，我覺得你可以有發展。你以為啊？其實都係廢話嚟。都有得行啊，其實。你都有得金句啫嘛。真呀，唔好諗啊！真係 long 啲咧會出軌，精神定係肉體出軌？有機會咯，有機會咯，唔可兩個接受唔可以講定㗎，有機會㗎嘛，有機會啫嘛。係啦，屌，但係咧，有時咧，可能去歐美地區咁樣，但係其實外國人都唔係你個 type 嚟嘅。唔係㗎，唔係㗎其實好睇 feel 㗎啫嘛，呢啲係嘢。即係有啲人咧中意有少少。因為唔中意歐美風嘅，可能有啲人係。咁你唔係淨係得歐美人，你即係你都有其他佢嗰度留學㗎嘛，可能或者翻工咁樣。但係你嘅選擇會少咗好多，係咪咩？睇人啦，嗱睇性別啦，啱講女仔喺歐美好亞洲嘅女仔喺歐美好受歡迎咯，男仔喺歐美就屎咁樣咯，一嚟唔夠高啦，黃皮膚啦，仲要清倉拎啷叮當啦，係咯，所以就係咯，唔好諗啊！都唔一定呢集就嘅打破你哋沉船仔啊，唔好沉船仔，即總之係 long 啲嘅幻想啦，唔好以為蘿蔔青真係。菜各有所愛啊嘛，唉，唔好諗啊！都唔一定嘅。唉，講起都灰。你有咩灰啊你？不過唔緊要啊，大家都未有 long 啲。其實咧，即使我都會想期待有嘅，但係有咩啊？咧，有咩啊？但係現有咩啊實？中咧，有真 long 啲啊係因為我真係身邊見過太多啊，真係太多啦，幾乎個個都，我未見過有一個可以跟女嘉賓牽咦？手我哋成功。嗰個我哋級嗰個係 long 之前已經散咗定係散咗咗先咯？你講緊邊隊啊？D 字頭嗰度 D 同埋 L。你要講晒啦，26個字母俾你講晒啦。哦，哇！我唔記得咗咯喎，呢個係。唔係啊，long 啲之前已經散咗我啦。 long 之前我嗰杯嘢啦，係咯，差唔多啦。都差唔多咯。我算啦，係條女問題嚟喎。係咯，今日就咁樣啦。好，再見。拜拜。拜拜。